彩虹小屋真係好靚啊！上岸啊，表哥！呢個位可以睇晒 City 個景，好值得嚟啊！跟住我帶你睇最靚嘅日落。喺開始之前記得撳咗訂閱先，中意嘅俾埋個 like 我。各位團友呢邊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同記，今日咧係會帶你哋去3個海邊嘅地方。第一站我哋係會去到 Brighton Beach， 然後就係 Port Norman， 之後就會去翻近 City 啲嘅 Port Melbourne。由 City 出發啦，咁無論係揸車啦或者係搭火車咧，都大概半個鐘左右。提大家記得帶多件褸嚟啊！我嘅小屋咧，哇，今日好天喎 ，OK 喎，見到屋仔啦！幾耐冇嚟過，真係好耐冇嚟過。哇！耶！水味，海邊有海水味係咪？都肥。Brighton Bridge 呢啲彩色嘅小木屋係一個唔可以錯過嘅海邊奇觀啊！呢度一直都係 Melbourne 嘅標誌性地標之一，無論係喺度嘅居民或者係旅客都會特登過嚟打卡㗎。同個彩虹小屋影相啦！嚟到呢度咧都可以放鬆下心情啦，可以喺度游水啦，或者係曬太陽嘅。見到好多情侶啊、朋友啊，或者係一家人喺度影相打卡，就係好開心啊！求其影都咁靚啊！呢啲小木屋咧喺2000年已經被列為遺產名錄。以前喺1983年嘅時候，曾經有人想拆咗佢㗎，好彩最後都保留到。好重心計啊，條友！呢啲小木屋咧喺19世紀嘅尾段咧係開始建造嘅，將呢個普通嘅海灘變成一個好有特色嘅海灘啊！而呢度嘅沙灘嘅沙咧，其實唔係嗰啲沙幼嗰隻啦，咁佢就好多小貝殼喺上面嘅。如果你要除鞋玩，真係要小心割腳啊！嗰度似唔似 LEGO 啊？我啲顏色啊？係啊，好誇張咯你，怕唔怕醜啊？勁靚咯呢啲，開心嘅一日。好多個小木屋都好有特色，留言話俾我知你中意邊個。下一站帶你去嘅就係 Port Norman。咁由 Brighton Beach 過嚟呢，大概係7分鐘左右。咁呢度呢係有少少斜斜地啦，好似個小山丘咁。咁呢度旁邊呢都有啲 BBQ 爐啦，都好多人喺度跑步啦，喺度影相咁樣嘅。呢度就可以見到 City 個景啦。埋呢度。咁係咁易影下相呢，我哋就走啦。咁準備最後一站呢，我哋係去呢個 Port Melbourne 嘅。咁 Port Melbourne 呢個景點呢，係我自己好中意去噶。咁沿路揸車嘅經過呢，都係成 Q 大嘅風景，天氣好真係好正啊！而家我帶咗佢哋嚟呢個 Princess Pier。咁呢個碼頭呢，都係維多利亞州呢象徵性嘅碼頭之一。碼頭就建於1912年，仲要超快成為墨爾本主要嘅貨運區紐。呢個碼頭呢，之前係見證住好多移民人士落船㗎，係佢哋嘅第一站。呢個碼頭嘅特點之一就係標誌性嘅木製結構。大家望下呢個風景，係咪超級靚、超級浪漫呢？真係好衰㗎！心都嚟一嚟，哇！睇到呢度，你係咪都係覺得冇乜特別？好，我就 show 下你呢度嘅主要特色，就係呢啲超古老嘅木樁啊！驟眼望落去，可能有成1000條啊！古老嘅木樁配上呢個日落，簡直係一流啊！咁呢個 Princess Pier 咧都係比較小眾嘅景點嚟嘅，快啲約埋你男朋友啊、朋友仔去影相玩下啦！今日條片係咁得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啊！越南餐我哋今日最後，哇！我 feel 到係好好食嗰隻蝦蝦喎，係嘛？哦！你忍唔住想試你個湯啊！哇！好正咁喎！好熱啊！熱啊！
OK 喎。要好多。嗯，好多，落晒我都得㗎。哇，咁犀利啊！落啲少少啊！我想試咗個。又係飲湯。你當湯好飲啲。我話啡湯嚟㗎嘛。我最中意飲呢個。這個是我最愛，每次食越南嘢我都嗌呢個喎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去呢度食下啦。希望你喜歡我今日嘅介紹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